我覺得其實每個人都係看見緊自己啊，所以其實我寫本書，其實書名就係叫遇見周深，遇見自己啦。咁所以其實係最終生命所有我哋遇見嘅人，其實都一定係一面鏡子嚟嘅。咁但係偶像咧，通常都係我哋好想成為嘅一個 model 啦，係話 role model。咁然後我哋就即係按照，因為佢嗰段叫我哋看見自己、照顧自己、成為自己。咁我哋就好多人咧，開始好多佢嘅歌迷咧，真係好多時會開始發掘翻自己理想中嘅自己係點樣，然後真係去越嚟越接近嗰個理想中嘅自己。所以我覺得好多佢嘅歌迷都感受到被療癒。被療癒其實係咩嚟嘅咧？其實就係成為自己啫嘛。啱啱講緊修行係咩？了解自己嘛。了解自己，你自然可能越嚟越成為你自己。但係嗰樣嘢其實係好 paradoxical，因為個字眼語言係好局限嘅。其實最終成為自己就係放下嗰啲唔屬於我哋嘅嘢。咁所以我哋越嚟越放下唔屬於我哋個身，自然越嚟越輕鬆、自然、自由。咁遇上去另一個愛上嘅原因係真係因緣嚟嘅。有每個人自己過去種咗咩嘅種子，自然喺呢刻有啲種子會成熟，自然因同緣結合。就嗰樣嘢會顯現出嚟，咁所以中意一個人啱啱提到中意唔同嘅偶像，每個人中意唔同嘅偶像一定有佢特定嘅原因，可能係佢嘅歌聲，可能係佢嘅外形，好中意大隻咁樣啦。咁然後亦都可能係中意佢嘅性格，佢個人真係好好喎，佢咁樣對人我都好想可以咁溫柔喎，譬如係，咁呢個亦都係我哋中意其他人嘅原因咯，甚至可能我哋中意伴侶都係咁噶，都係一面鏡子嚟啫嘛。但係伴侶可能好多時，因為我哋要生活啦，就會顯露我哋即係惡嘅部分出嚟。啊，原來我哋未修好自己嘅部分出嚟。咁相對一個偶像咧，係我哋仰望嘅一個角色，係通常會讓我哋理想嗰個部分出現咗。